大家好啊，嚟到 Sport Joy 嘅 channel 啊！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，俾 like share 俾啲朋友睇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一隻又係 Panerai 啦，又係我中意嘅牌子啦。咁啊，呢隻錶係會買嘅。咁啊，先講下個型號啦。咁啊，係 Panerai 嘅661啦，有個 Luminon 嘅 Marine 啦，1950嘅 Carbotech 嘅一個型號啦。咁啊，其實咩叫 Carbotech 咧？其實如果講對 Panerai 有認識咧，其實 Panerai 嚟講咧，我覺得啦，佢喺即係錶嘅一啲嘅款式同埋路線裏面嚟講咧，除咗佢係即係以前啦，即係叫做大錶盛行嗰陣時好 hit 之外咧，即係創一個叫做大錶一個潮流之外咧，其實佢係玩個 case 嘅唔同嘅物料咧，其實佢都係出咗好多唔同嘅款式嘅。咁啊，可能早期嘅唔好講話一啲可能好大路嘅鋼啊、貴金屬啊，或者係一啲 Titan 啊、陶瓷之外咧，咁啊其實早期嘅銅錶咧、Copper 嘅錶咧，都係即係係佢帶出嚟嘅。咁啊，所以當年嚟講，出咗第一隻嘅Copper 嘅 Panerai 嘅382咧，咁啊真係長期都係供不應求，都係炒價嘅，到而家都係炒價嘅，即係最早期嗰隻6面嘅 Submersible 嘅382。咁啊，其實呢隻咩叫做 Carbotech 咧？其實 Carbotech 嚟講咧，就係先睇下個殼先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個殼好似有啲類似雲石嘅紋理喺裏面嘅，即係你驟眼望埋佢咧，以為係一隻可能係一隻鋼嘅溝咗一層嘅 DLC 或者 PVD，或者甚至係一隻陶瓷嘅錶，但其實佢唔係嚟嘅，佢係一啲碳纖維嘅複合物嚟嘅。咁啊，其實係一啲類似碳纖維嘅薄片，咁啊用一個高壓制壓住而成嚟㗎。所以咧，每一隻錶嘅 case 咧嘅紋理咧，都係唔同㗎。嗱，好似有啲類似一啲雲石紋理啊。咁其實呢隻錶嚟講，個殼有咩嘅咁特別咧？其實佢比鈦或者陶瓷咧，更加輕同埋更加抗磨嘅。咁啊，其實 Panerai 喺玩物料 case 嘅物料上咧，其實都幾多唔同嘅選擇㗎。除咗 Carbotech 之外咧，咁其實之前咧都如果有玩開都知啊，有一隻叫做 Submersible 嘅692咧，咁啊用到一個 BMG TED 嘅一啲嘅類似係叫液態金屬嘅一啲物料去做殼啦。咁嗰隻嚟講咧就係比鋼嚟講咧就更加堅硬，就比鈦更加輕嘅。所以嚟講咧我覺得除咗 Panerai 更加多玩case 嘅物料之外咧，另外一個牌子 Ubo 咧都係比較中意玩case 嘅物料嘅。咁啊，呢隻錶嚟講咧，嗱上手咧好輕身嘅，係啦，戴上去好舒服嘅。咁啊，同埋嚟講咧就嗱，你睇下個面先。嗱，配一個當然係黑面啦。咁啊，配一個金針啦。咁啊，6、9、12呢啲數字圈啊，同埋嗰個圓波嘅index 咧，都係一個金色嘅。咁啊，一個類似復古嘅一啲嘅金黃色啦。咁啊，撞落個黑色錶面、黑色殼裏面嚟講咧，係有一個好大嘅反差嘅。咁個小秒針啊，配一個藍色嘅小秒針啦。咁其實成個錶嘅錶面啊，同埋針咧，嗰個對比度咧 contrast 咧係好出嘅隻錶。咁啊，用到係而家新嘅叫做比較新啲啦，即係 P9010嘅自動機芯啦。嗱，其實嚟講咧，呢隻錶咧同以前我哋玩開嗱，呢啲係1950嘅 case 嚟嘅。咁我哋如果有認識之前，我哋譬如有一啲嘅係早期嘅312啊，或者351嗰啲款嘅1950 case 咧，佢係相對比較薄啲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當年咧早期嗰啲咧就用9000機芯嘅，咁啊相對係厚啲嘅。咁而家呢個比較近年代呢一啲咧，用到 P9010嘅自動機芯咧，相對係薄咗嘅。咁啊，佢有雙發條股啦，咁啊3天嘅動力儲備啦，有個自動嘅上鏈機芯啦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咧，相對嚟講咧，隻錶嘅 case 係做薄咗，咁同埋輕身。我戴上手俾大家睇下。嗱，
所以就比較係貼手舒服啲嘅。咁啊，成隻錶即係個感覺好 high tech 咯。咁啊，戴上手好輕盈啊，舒服咯。咁啊，呢隻錶係全齊嘅。咁啊，跟一條原裝帶。咁呢條係襯色嘅一個代用皮帶啦。咁啊，都類似一個尼龍面啊，個底係皮㗎啦。咁啊，跟埋嘅。咁啊，2017年錶嘅。咁啊，齊㗎啦啲嘢。咁啊，當年我 check 過啦，當年嘅定價咧，因為佢呢啲都係叫特別物料啦，咁所以定價當年一啲都唔平啊，93,400嘅。咁而家二手係37,800，有興趣直接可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佢呢個扣嚟講咧，個扣都其實都有改善嘅，用咗一個 DLC 嘅溝咗 DLC 啦，一個大廳嘅扣啦。咁所以嚟講個抗刮嗰個效能咧就更加高嘅，因為 DLC 其實好難花嘅。咁成隻錶嚟講咧，品相如新啦，當然。咁呢隻錶喺官網已經係認證咗㗎啦，咁所以就其他絕對都冇問題㗎啦，行走全正常嘅。咁啊，如果想玩一隻特別冇咁容易撞款嘅 Panerai，咁戴上手又比較係舒服啊、輕盈啊，有種即係有啲 high tech 嘅感覺咧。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啊，同埋一般呢個機芯嘅調校咧，調校日曆咧，佢咧係就好似類似 Explorer 2啦，咁啊用個時針去調校嘅，拉出嚟一格，可以時針調校嘅，可以時針調校，咁啊再鎖翻佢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係一隻 Panerai 嘅一個 Carbotech 嘅 Lumina Marina 1950嘅 case 啦，44mm 嘅 size 啦。咁啊 full set 齊嘅，賣緊37,800。咁有興趣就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。